嗱，今日好開心咧！我呢一位嘅 buddy 咧，以前都傾過偈㗎啦。咁但係嗰陣時咧就喺網上啦，而家就見真人。佢就係歐信希，歡迎你啊，信希。Hello Mary 姐你好，終於可以嚟到加拿大溫哥華親身見到你。係啊，我都好開心可以見到你，因為咧我一聽到話，哇，阿信希會過嚟喎，咁我一定要見一見面先啦。係啦，上次喺網上傾偈，即係有個遠距離，好似硬係爭啲嘢咁樣。同埋咧，我覺得咧，即係訪問你咧，我又覺得我嘅工作好似輕一啲。點解咧？因為你都做電台㗎嘛，啊，你又做好多主持嘅工作㗎嘛。係咪可以自發工㗎？自發工即係點啊？即係自己講晒。唔係，其實咁講嗱，我主持大家都知㗎啦。基本上你譬如嘉賓傾偈咧，如果嘉賓肯講嘢最好嘅。當然。咁你知有啲嘉賓唔係㗎嘛？你問一個人答問一句，問三句答一句。係。咁甚至乎佢問一句咧，佢答係，哦，咁你就好慘，你就好慘，你即係佢係好簡短，但係你想佢講多啲嘢，佢就好似咧好怕醜咁。但係其實又未必係㗎，唔知點解啫？佢哋有時答你嘢好得意㗎喎，即係可能真係答你一個字或者一句嘅啫。係啊，呢個最喺主持方面最難到嘅真係。同埋我唔知你有冇咁樣嘅經歷啦，因為好多時譬如我哋訪問之前咧，梗係會同個嘉賓先做一啲嘅 briefing 啦、warm up 啦，係嘛？可能話俾佢聽，我大約會問啲乜嘢啦。咁啊，通常啲嘉賓咧都會即係答你嘅，好似當真咁樣嘅。係啊。咁但係呢個只係我哋叫做 rehearsal 啫嘛，係咪？咁一到真埋位，好，我哋開始嘅時候咧，你問翻同樣嘅問題咧，佢就覺得自己好似答咗咁啦，即係所有嘢撮要晒。會㗎，同埋佢話佢真係好似覺得我已經答晒你㗎咯喎。又你咁其實有時我都會講㗎。嗱，我哋 rehearsal 嗰時咧，或者 briefing，你唔使答得咁細緻嘅，我會講嘅。你簡單，你知我要問咩，你而家樣都答我啦。咁到時你就真係答詳細啲咁樣咯，咪有咁咯。係啊，如果唔係真係比較會頭痕嘅，我哋即係呢個位。同埋好尷尬有陣時，如果你話有一個時間嘅限制，即係譬如話我呢個訪問一定要20分鐘咁樣，咁如果佢冇嘢講嘅話咧，你就真係唔知去邊度掹啲嘢嚟講。我哋要撐咯，我哋要拉布咯。咁但係嗱，即係通常咧做主持又好，或者我知道你而家喺廣州音樂之聲又做節目啦，係咪？冇錯。咁有冇即係遇到一啲嘅狀況係需要即時執生嘅咧？還好就未遇到，都好順利嘅。好順利嘅，即係其實就好少嘅。不過反而以前喺香港嗰邊咧，電台咧就真係試過。試過就係佢做 Zoom 嗰陣時啊，即係啱啱疫情啦。咁我就同加拿大一個音樂人傾偈啦。咁點知咧，第一 part 開，我聽到佢講嘢，佢聽唔到我講嘢。哎呀，係啊，即係一路就係變咗，我一路喺自己度講，佢又聽唔到。咁我就唯有真係不斷講啦，講完之後就，我哋不如聽隻歌先咁樣，一路揾幾個問題。係啦，但係總之第一 part 就冇晒佢講嘢嘅，就我負責一個人就 solo 咗。但我就醒咯，我就播咗隻歌先，再傾下偈，又講下嘢咁先，咁啊等佢哋 engineer 嗰邊就搞，第二 part 翻嚟就冇事啦。係啦，咁即係其實要執生咯，呢樣嘢。係咯，係啊，同埋即係你要即時要諗好多嘢點樣去撐嗰個時間。係啊，呢個好緊要。因為一個鐘裏邊咁你要諗下，哇！如果成個鐘都嗰邊冇聲，聽唔到講嘢就大件事。係啊，不過好多時技術上嘅問題咧，唔係我哋控制到嘅。係。所以咧，我哋就要即係諗辦法啦嚇，睇下個腦嗰度轉到啲咩出嚟就做啲咩咁樣。係㗎，真係㗎，咁即係變咗，其實就係考你個執生能力咯，我哋叫做。係啊，呢個其實就都即係經驗咯，你要真係做開，譬如以往就算做好多live show 先有呢樣嘢，你起碼好多發生嘅事，突發性嘅你要知道發生咩事，同埋你要執到樣嘢咯。係啊。咁但係你自己會唔會即係有陣時諗定萬一譬如話想像下會發生呢啲狀況，我會點？會發生呢啲狀況，我會點？有冇咁樣㗎？定係埋到嚟先至反應？嗱咁講，諗定就唔會即係有時都會話可能即係會有啲咩情況，但有時你諗定咧，佢突發性嘅嘢未必係諗嘅嘢嗰樣發生，即係唔會相同嘅事嚟㗎。你諗嘅嘢可能突發性嘅嘢唔係嗰樣嘢啊，所以變咗就都係唔好諗定啦，算啦，煮到埋嚟食啦。咁我哋知道信希咧，即係唱好多嘅歌啦，好中意張國榮嘅歌啦。咁但係做電台咧都做得好好啊！喺香港有做過電台啦，咁而家喺廣州啦，係咪？咁音樂之聲都做咗一段時間㗎咯喎。超過1年啦已經。係咯，咁依然係咁頻繁。每個星期啦，每個星期一集節目，咁係逢星期日黃昏嘅，係直播節目，係啦。即係個禮拜都要上去。係啦，咁除非就或者我要有事做，或者我拍檔放假啦，咁可能就錄播咯，即係盡量都係要直播嘅。咁但係裏邊嘅內容通常係關於啲咩嘅咧？都係講翻香港樂壇啦，譬如因為我係第一身，
第一身嘅歌手同埋主持。咁我係見證香港樂壇，譬如7、8、90年代。咁所有嘅嘢我講翻咧，咁其實嗰個認受性會高啲啦，同埋佢哋會聽個趣味性高啲。點解咧？因為我真係成個叫字典，即係知道呢件事嘅人，或者知道啲歷史，咁我帶翻出嚟，佢哋會聽到，即係覺得啊，原來係咁㗎。因為其實有啲聽眾咧，呢一班都可能有啲新啲嘅，咁啊叫做係新一代嘅。咁有啲佢哋未必知嘅，好似有一集咧，我係講緊阿葉玉卿姐，咁佢就嚇，原來佢選美㗎。原來佢唔係拍戲係唱歌㗎，即係佢哋可能係真係唔知。即係可能一啲內啲遠少少嘅 background 唔係好清楚。係啦，咁佢哋又會即係有試過幾次嘅幾集嘅我哋分享嘅歌手咧，佢哋都係原來佢係咁㗎咁樣咯。係啊，都幾有趣嘅。有邊一個係即係佢哋啲反應係特別大嘅咧？即係真係，即係頭先你講卿姐，可能係其中一個例子啦，係啦，係啦。咁有啲咩？即係當講嘅時候，因為可能佢而家嘅身份啊，或者嗰個位置好唔同啊，甚至乎可能佢又唔再喺呢一行啊咁。咁一講出嚟嘅時候，佢話吓？係咩咁樣？可能有啲經歷㗎啦，譬如劉錫明嗰集啦，咁又佢又當年去台灣發展啦，因為某啲原因啦咁都要講翻，佢哋有啲人都知㗎嘛，即係可能即係雜誌會報導過，咁啊呢啲就會比較佢哋有乜咁㗎？原來即係咁咯，係啊，即係咁嘅回應，有時幾特別嘅，係幾得意嘅都。係咯，我諗其實好多時咧，即係如果你話講翻以前嘅一啲我哋所謂舊時嘅事前嘅時候咧，咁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回憶啊咁樣啦。嗱，歌咧就應該難唔到你㗎啦，我都唔打算考你歌嘅。咁但係你去定每一個禮拜講啲咩話題嘅時候，係點樣傾翻嚟嘅？同你嘅拍檔。其實由開始嘅節目都係諗住係講香港樂壇啦。咁每一集都會係由我去揀一個係歌手，譬如我呢一集係揀羅文，下一集甄妮，下一集係汪明荃，下一集鄭少秋，即係我會去揀。咁然後就我同佢每人揾啲歌，揾一啲佢哋嘅歌，然後去播。咁我就主力講一啲係關於佢哋一啲可能鮮為人知嘅嘢啦。咁我拍檔亦都會講一啲佢知嘅嘢。咁樣啦，咁就去分享，或者話大家去 check 下就話你覺得呢位嘉賓嘅佢嘅乜又點啊？即係大家會有交流去傾偈咯。係啦，咁樣咯。咁但係譬如話喺廣州做電台嗰個運作啊，或者嗰個模式啊，同我哋認識嘅啲香港嘅電台個模式有啲咩唔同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差唔多。不過我發覺喺廣州嘅電台咧，冇香港咁多嘅。同一時間要，譬如呢個節目完咗，咁香港好多時都會報新聞啊、報時咁，廣州好似冇㗎。係㗎。我發覺咁點話直落啲節目？直落㗎，但係可能佢某個時間有新聞報，但係唔係話每個鐘頭報㗎。嗱，我發現係咁啊，即係我唔知係咪個個節目都咁，係我嘅節目咧，我前邊同後邊都係咁嘅。即係你做完之後，跟住下一個節目嘅人就開咪啦。係啦，或者我接住上面嘅節目咁樣嘅。係。好快嘅時間。咁所以即係我哋叫做搭正嘅時候就係真係開始節目㗎啦。係啊，但係香港做唔係㗎嘛，可能係08分10點鐘10:08先到我哋去晒廣告啊、天氣啊、所有嘢新聞啊咁樣。係啦。所以開頭都有啲唔慣，開頭我仲要係之前我節目時間5點鐘嘅，係前面嗰個係好慢59分先交，跟住我即刻撲入直播室，即刻插咪，即刻仲要整鏡頭，根本上已經開啦，02分已經開啦，我根本上我都未搞掂，跟住我拍檔仲整蠱我，你搞掂未啫？順氣，我話得㗎啦，佢開咗鏡頭，跟住佢話你仲未得啊？我話得啦，我話大家見到我開，我等我整埋嘢先。咁所以呢個節目唔係淨係聽嘅，有埋畫面睇。有埋佢嘅直播，有埋個視頻。係啦，因為佢個視頻係最主要係同直播間嘅聽眾啦，去有一個互動。因為而家成日潮流都興㗎嘛，基本上係興要同大家嘅，即係唔係淨係話聽你把聲，見埋你個樣，睇埋你啲動靜，仲要係咁㗎，真係㗎，真係咁㗎。我拍檔仲話佢哋好中意睇我哋啲蝦碌嘢㗎。得啦，咁咪得，冇問題啊。OK，咁但係真係有試過蝦碌㗎。蝦碌就係譬如我開咪就整到咯，即係未整好嗰時佢咪開咗個鏡頭，咁我就喺度整緊嘢咯。跟住佢就話你搞掂未啊？順氣㗎嘛，得啦。但係咁樣可能即係啲朋友又會覺得，好親切喎，即係好似見到個朋友做緊嘢。即係好似啱啱見到佢係話大家喺對面望住，你搞掂未啊？咁嘅意思咯。係咯，係啊，佢哋好得意嘅，即係啲對答又好過癮嘅。每一個禮拜咧，都特定有一班嘅聽眾入嚟嘅。咁亦都有啲新㗎啦。咁有一班咧係好得意，佢哋咧有時佢哋自己傾偈，有時同我哋傾偈。咁佢哋傾偈有啲話題好得意嘅，我哋又唔明嘅，有時都。例如咧？佢哋自己嗰幾個自己傾嘅嘢咯。即係佢哋圍內嘅嘢。係啦，但係我哋睇又好似關事，好似唔關事，即係好得意。即係我哋有時都我拍檔都話係得㗎啦，佢哋自己傾，你唔好理佢。喂，咁但
但係嗰邊嘅電台佢哋都會有有啲唔同嘅活動㗎嘛，即係譬如話過年啊或者過節啊咁樣，咁係咪你都會去參與㗎？暫時我就喺電台啱啱1年鬆啲啦，淨係第一個經過咗就舊年嘅農曆年啦。咁亦都係因為佢哋台慶搭住差唔多時間嘅，咁變咗咧，我哋舊年都拍咗一個賀年嘅歌曲，有首歌嘅，係我哋8個 DJ 一齊拍一齊唱，咁就舊年做咗呢一個嘅事情咯。咁喺過年咧就做咗首播，咁樣亦都夾住台慶啦。舊年係啦，咁所以都開心喎。其實今年就後一啲啦，今年過年2月中，咁啊台慶係1月中。所以就睇下今年有咩搞錯啦，因為我要翻去先知啦。咁又係，係啊。咁啊，其實即係好多時工作好忙啦，咁但係我都想知道咧，其實信希如果唔使做嘢咧，你做啲咩嘅咧會？點解會笑咧？有原因嘅。基本上咧，如果係我係個身份係做緊演藝工作咧，我就係藝人啦。咁我如果係休息咗唔係演藝嘅時候咧，我就係一個住家男人嚟㗎啦。點解咧？因為我要照顧我媽。係啦，咁即係變咗我咧休息嘅時間都要帶佢出街啦。咁啊要係買餸啦、煮飯啦，同埋係我叫做彬彬都叫做。我知阿信希其實好孝順，因為我都聽即係你公司啲人講啦。咁即係照顧媽咪，當然呢個係好需要啦。咁你頭先話煮嘢喎，係咪？你有咩拿手？其實就咁講，我係負責買，我媽負責煮。雖然我媽92歲，但佢仍然識得煮餸。係啊，煮飯煮餸佢搞掂。好健康喎。佢掂嘅係啊，所以我就同埋我覺得我自己有個諗法就係咧，我同好多朋友都講分享嘅。係雖然佢年紀大，但係盡量都俾啲嘢佢做。即係唔好好似佢覺得佢年紀大，屋企當然啦，唔好擒高擒低啦嚇。輕輕煮餸煮飯嗱，我屋企無火煮食嘅，所以都唔驚，已經係電爐㗎啦用。咁變咗亦都唔驚佢會唔記得熄火啊，燒咗個廚房咁樣。咁但係問題就一定要俾佢仲係做，即係譬如煮餸啊、煮嘢啊，即係去做呢樣嘢，因為佢個腦要 function 㗎嘛。如果你所有嘢都唔俾佢做，你做晒嘅，佢唔記得㗎啦會，係會㗎，因為始終年紀大啊。你要佢經常做一樣咧，佢先記得。係啦，即係我媽經常玩住個電話，佢咪識上 Facebook 咯。啱啊，其實係識上 YouTube 咯，佢成日睇㗎。係啊，所以呢個都係好嘅，同埋即係俾佢哋養成一個嘅習慣。係啦，我初初嗰時，我媽仲好似細路仔㗎嘛，初玩 Facebook、YouTube 嗰時揸住我食飯都揸我哋放低個電話啦，好似阿爸叫個女放低個電話咁㗎。而家冇啦，佢就即係食就擺低電話先啦。係，咁所以佢跟你啲消息都應該跟得好貼㗎喎。都貼嘅，咁但係佢中意睇粵曲嗰方面多啲。係啦。OK，咁所以即係入廚就媽咪負責啦。咁你自己有冇落廚咧？咁都有啦。疫情嗰時真係日日煮咁滯。我負責煮。不過嗰時就好得意，嗰時啱啱又興咗叫做嗰啲一個爐咧，佢就唔使用火嘅。嗰隻爐我唔記得咩名。就嗰隻咁樣可以買翻嚟就擺入去，跟住開咗個掣咧，佢就好快就又唔用油唔用剩就可以熟晒啲嘢㗎啦。咁我覺得就幾正嘅，咁啊成日煮嗰時咧都肥咗好多嗰時就。係咪類似嗰啲 air fryer 之類？類似啦，係啦，我氣炸鍋係啊，氣炸鍋記得啦，氣炸鍋咁啊好得意嘅，咁嗰時好多人好興一段時間，而家就好似靜晒啦。係啊，嗰陣時好多人買氣炸鍋翻嚟話要點樣整，又買啲三文魚啊，買啲牛扒啊，乜嚟全部係嗰個鍋整嘅。係啦，咁同埋嗰陣時我成日煲湯，煲湯我哋強項嚟嘅，不過而家少咗。都係因為真係忙啊，有時都冇時間。你煲咗你未必飲到，你又唔可以擺好多日㗎嘛。咁你基本上嚟講，你2日就飲晒咁滯㗎啦。係即係唔適宜經常翻煲嘅，因為係啊，所以呢個就變得少咗啦，而家係啦。咁但係你講緊嘅全部都係同屋企人有關啦，即係家事比較多啦，係咪嚇？咁但係即係屬於真係自己嘅時間啦，即係我照顧完媽咪啦嚇，可以放低晒所有嘅嘢嘅時候，你會做啲咩咧？打機啊、睇書啊、睇戲啊，定係點咧？其實上網睇戲我會，我會，因為我好中意睇戲。睇翻一啲舊嘅劇集都會啦，咁或者而家電影啦，咁打機都有嘅，一定㗎啦。呢啲即係其實消磨時間，有時真係。譬如都要放鬆下個人啦，咁就睇書我就反而會選擇睇下有啲咩有趣或者有興趣嘅。咁如果運動其實我就唔係太過，即係有好多朋友話有冇跑步啊咁樣，我就通常係喺 gym room 裏邊做一個跑步機嗰啲。但我就唔係跑步，我係即係叫快步行嘅啫。因為我個 coach 都話唔好盡量唔好跑咁多，即係可以就快步行已經夠㗎啦，做呢個樣呢個動作。咁就或者係我中意。
嗱運動我就唔係成日運動，但係我會睇咯。我中意睇游水啦，即係奧運會嗰啲啦。咁就或者係田徑啦，即係嗰啲係我比較有興趣嘅嘢咯。係啦。咁但係你自己就好少做嘅。游水我就少，係啦。咁啊田徑我都唔係成日做。咁但係如果打波咧，羽毛球我中意嘅。係啦，我幾中意羽毛球。咁但係羽毛球喺香港都經常即係比較難 book 場喎，其實。而家應該易好多啦。係咯，而家已經好似話收咗個 rules， 好似易好多聽過。係啊，以前就俾人哋成日 book 咗就好似 hold 住咗個場。係啊。而家唔係啦，好似話係啦。咁同埋打保齡啦，保齡我中意嘅。係啦。咁所以呢啲都係你自己得閒嘅時候會做嘅嘢。係咯，得閒就呢啲或者聽歌咯。即係我成日會，同埋我中意剪片。即係如果拍咗啲片，我會中意剪片。即係你先係擺上社交平台。係啦，即係我自己拍咗一啲我嘅嘢啦，或者我拍咗一啲生活嘅片段啦。好似啱啱喺加拿大拍咗一啲風雪嘅片段啦。咁我剪咗自己擺上嚟咁樣，我就覺得我幾中意個過程。雖然係辛苦，點解咧？你逐格睇嘅時候好嘥神㗎，真係逐格睇，再配埋字幕，再配埋好多嘢，係好嘥神嘥時間。但係我剪完擺出去之後咧，我就覺得哇，好嘅成功感。係啊。但係你嘅視力冇改變嘅。冇，都好彩，還好托賴。係咯，因為我有啲朋友咧，佢哋係經常做呢啲，哇唔得啊，好似散光深咗，好似近視深咗咁樣。盡量唔好用手機，擺喺個 pad 度，大啲去剪，同埋咧盡量晾高水平線，唔好咁樣嚟剪片。係啦，即係呢個就係啲壞習慣嚟㗎嘛。係。我睇電話我都係咁睇嘅而家。係。但係啲人以為我老花，我唔係嘅，我唔想咁樣睇電話我。又唔想低頭族整出。我唔想咁樣，我想咁樣睇咯。我有陣時我都會嘅。係啊，咁樣睇咪其實好正常嘅。係啊，不過隻手就攰啲，咁然之後就話俾自己聽唔好睇咁多啦，即係時候要放低。如果你喺個地方，咪晾個架咯。係啊。係啊，好似琴日我哋食嘢或者早排我哋食嘢喺加拿大都係㗎，佢個台有架俾你㗎。係啊，原來嗰個架俾你可以晾電話㗎。係啊，幾方便啊！香港唔會有㗎嘛呢啲，幾窩心啊！我覺得真係，哇！真係服侍周到。喂，咁但係你嚟到呢度之後咧，其實嗰個感覺係點樣咧？即係加拿大俾你嘅印象。其實我咁講咧，我中意凍嘅地方。哦，真係㗎！我中意冬天。嗱，以前香港就有冬天嘅，而家冇晒啦，基本上都。咁啊，我係點解會中意凍咧？凍嘅時候着啲衫咪靚好多，你發唔發覺？因為嗰啲大褸啊。係啦，可以好多個配搭啊，所有嘢。你夏天你得薄切切，你根本上點搭上去啫？你搭多兩件都熱到出晒汗，即係生熱痱。咁冬天嘅衫特別靚嘅，咁同埋咧我就唔怕凍嘅，我怕熱嘅。咁所以咧我中意涼啲嘅氣候嘅地方。咁嚟到加拿大更加啦。咁其實落雪我就好中意嘅。點解咧？通常以往見雪景就係電視啦。咁我見過一次就係喺韓國20年前㗎啦。咁相隔20年，終於再見到。咁但係就感覺就話係見到，但係原來落雪都唔係一件咁好玩嘅事。都幾唔方便嘅其實。都唔方便就係嗱，我嚟到加拿大，我多倫多第一站咧，其實我由每一日我起身望個窗喺酒店望窗嗰度，有冇落雪咧？有冇白雪雪咧？冇喎，冇喎。點知去到我要由多倫多飛翻去溫哥華，嗰一日就真係落雪。嗰一朝起身要飛，下晝要坐飛機，嗰一朝見到，哇，好靚啊！白雪雪喺出邊雪景。我諗下，唔係喎，今日要飛喎，死火啦！會唔會有問題咁樣？即係你知，再諗一諗啊，回想翻啊嘛。咁真係出咗一啲小嘅插曲。係啊，即係呢個下我都覺得好彩有個天眷顧，就即係安然度過。係啊，但係我哋趕得切，但係去嗰個途中真係好驚險。點解咧？因為架車咧真係俾雪晾咗。哎呀！咁個一路要唔喐，踩唔到去。總之我要第一次一生人做一樣嘢，落車退車。我未試過。有冇啲雪？有冇 feel？冇，但係我話俾你原來咧，我都講過，我就話以前睇戲咧，睇好多戲就話喺雪地啲人推車咁渣嘅，咁都推唔喐咁。喂，原來自己去推嗰時知道，喂唔係啊，真係唔得。我一踩落係線㗎，個腳。你推架車係好難推喐，3個人都係線。後尾我發覺點解推唔喐冇理由，我就望一望後邊右邊嗰個轆，原來佢個前轆冇事，後個轆咧就有陣雪堆住咗個轆，封住咗。我即刻用個天殘腳踢晒佢。哇！咁勁啊！踢晒佢，跟住已經即刻推，即刻喐啦。不過就好驚險，就去到機場得翻8個字。係啊，好趕喎，真係。真係好趕啊！即刻要到 boarding pass，又要去行李，又要入閘，又排隊，哇！有過安檢，其實真係嗰個心咧係分秒必爭，兼且好緊張。但係亦都好彩咯，去到就班機 delay，不過一 delay 就3個幾鐘。即係話俾你係，唉！即係嗰一程係又驚險又刺激，但係又都唔知點講。總之上咗機之後咧，坐咗機度個幾兩個鐘。
但係呢一個係一個好難忘嘅經歷嚟㗎喎，難忘。即係你我未試過咁樣 delay flight 㗎。係咯，嗱，一嚟未試過 delay flight 啦，咁啊二嚟咧就係你又落車推車啦，係啊係啦，去感受下即係嗰種真係感受如果喺度都未住嘅時候會經試過。歷啲乜嘢？跟住後邊又望下有冇人望到我推車，有冇人影低阿信咧喺度推車咁？即係好似死啦，好似好瘀。咁又唔係嘅，咁我哋其實好多人喺呢度北美住就好慣嘅，因為呢度慣啊嘛，我係唔慣，未試過啊嘛。個感覺就係，唉，算啦死啦死啦，推啦，唉，唔好理啦，大佬趕時間。咁所以都幾開心嘅。其實開心嘅，即係經歷係開心嘅，即係呢樣嘢係覺得用錢都買唔到嘅。係啊，就下次你可能再有機會見雪景，但係都唔一定有機會再推車咯。係，唔係下次就諗啦，你唔好落雪都低，見過夠啦，唔好啦，唔需要啦，落少少夠啦，唔好多啦咁樣。因為其實我嚟到嗰個禮拜咧，其實就又見過冰雨，又見過好細微嘅雪，唔多嘅，係少少飄雪嘅啫。但係竟然係臨 last 上機嗰日就嗰一晚係仲係演出嗰晚嚟嘅，我都話好多謝個天啊！點解咧？如果我演出前嗰晚咁落咧，咁就冇得演出㗎啦，因為全部 cancel 一定要。係好在嗰晚演出係嗰晚開始6、7點開始落，咁啊落到第二朝，係啦，到下晝夜晚，即係到黃昏嘅時間記得係。哇！所以真係都好難忘啊呢個經歷。好難忘啊，真係難忘。係啊，咁但係即係除咗話今次呢個 trip 難忘之外咧，我哋而家已經係2026年啦，係咪？咁如果你諗翻舊年嘅時候，有啲邊件事你係覺得最難忘嘅咧？25年啊，其實都有你要係揀一件。冇所謂，1、2件都得。其中一樣事情就係拍微短劇。微短劇咁而家好興㗎啦。係啊。咁就真係好難得，好特別，係有呢個機會拍攝，仲要係撞正我生日正日。嗰日開工。開機係遲一日，但我生日正日都要拍，因為未拍晒。原本係拍一日嘅啫，就趕唔到，即係因為你知拍嘢唔可能咁 on time 㗎嘛。咁好多嘢就拍唔到第二日㗎啦嘛。咁就冇辦法啦，咁咪即係都要留低日啦咁。但係又好窩心，劇組係幫我慶祝，買個蛋糕。即係其實嗰下係覺得因為佢好得意嘅，我係食緊飯晏晝，咁食完飯我就翻香港㗎啦，因為我拍晒㗎啦已經。咁你知聽到有人唱生日歌度個蛋糕，我入邊個生日咧？我仲諗起身拍手掌，原來係俾我嘅。咁我下我真係好大驚喜，好 surprise，好驚喜啦，亦都好窩心啦，真係爭啲喊出嚟。係啊，即係成個劇組度我慶祝，因為我都係啱啱入劇組啫嘛，即係其實大家都好未熟㗎嘛，但係亦都大家好傾嘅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其中一樣啦。第二樣就係翻廣州廣東電台開咪啦，因為我真係跨咗去內地，正式就唔喺香港，咁啊喺內地嘅電台去將我把聲音俾大家知道，呢個又係我覺得幾舊年幾特別嘅嘢咯，特別嘅事情，係啦，幾難忘嘅，難忘，同埋都可以繼續啦，係咯，一切都可以繼續。咁啊，希望大家都繼續中意聽咯。當然啦，係啊，因為佢哋都好一路都，其實好多時咧，我哋要錄播之後咧，第二個禮拜翻嚟咧，點解你又唔見咗你成個禮拜咁樣？會問嘅，係啊。咁但係你要發掘多啲料去講先得咯喎。其實都有好多嘅，因為其實香港樂壇都好多歌手啦，咁尤其是嗰幾個年代，基本上係最黃金嘅年代，大把嘢講嘅，係啦，係啊。咁嗱，即係你細個嘅時候聽好多即係廣東歌啦，係咪嚇？咁亦都有好多歌手你中意啦，譬如張國榮呢個一定啦，謝小秋啦，係嘛？秋官啦，係啦。咁除咗歌之外咧，其實你細個喺屋企煲唔煲劇㗎？即係我哋以前咪興話，即係電視劇送飯嘅，你有冇㗎？嗱，嗰陣時係電視嘅送飯，但係因為嗰陣時我好細個，咁基本上係讀緊書啦。咁我屋企就即係除咗係食飯時間，即係嗰陣時個翡翠劇場7點鐘可以睇到電視之外咧，基本上就冇得睇嘅。因為以前嘅年代我哋食飯一路睇。係啦，我哋屋企咧就係嗰時就叫大河龜，一個好大嘅一嚿嘅電視，有隻腳坐喺下邊嘅。跟住咧可以拉部閘鎖住嘅，我知邊種啊？係啦，嗱呢啲就係比較有翻咁上下嘅年資嘅就知㗎啦。有翻咁上下家底嘅先可以成咗，係要鎖住個塔嘅，我冇得睇嘅嗰時，一食完飯就鎖埋，係啊，咁就冇得睇啦。咁但係嗰陣時通常即係晚晚追㗎咯喎，因為你知5晚㗎嘛。係，但係就即係主要係睇，可能睇完食完飯嗰9個字咪冇得睇咯。即係45分鐘食完飯就要閂電視，即係熄機咁樣。咁其實好多劇集我都係大個咗追翻嘅，即係到10零歲啦。譬如如果你問我真係正式追劇咧，
我記得就係開始應該係龍門多情嘅新澤師兄嗰時，即係83、82、83年嗰時，嗰時我上咗中學。係嗰陣時都好多人睇。嗰陣時嗰時即係其實70年代開始都好多人睇，因為70年代嗰時就好多劇集係譬如家變啊、強人啊、仲有呢個奮鬥啊，好多血澤啊，即係其實好多劇集係當年係膾炙人口。不過嗰陣時又唔同嘅，點解咧？劇集嗰陣時係基本上100集長劇，100集，咁一播就半年。因為你20集1個月啊嘛，咁基本上你就如果有100集都要5個月啦。咁其實晚晚都出嗰啲歌咧，你一定入腦。第一、第二嗰陣時啲人就追劇咯。好似我記得阿德蘭姐姐講過，張德蘭，佢話嗰陣時網中人啊，大結局啊，係全條街5點鐘放工之後咧，跟住夜晚靜晒，冇人喺街度嘅，個個翻咗去追劇集大結局。係啊，個個翻去就係睇嗰集。咁真係佢都講分享過，咁嗰時真係好。即係輝煌嘅時代，同埋好有一個回憶咯。係啊，同埋即係好多嘅畫面或者好多嘅鏡頭，可能到而家都仲係記得。係啊，我都好記得㗎。係啊，啲印象啊。係啊。同埋我以前咧好中意一路聽歌咧，一路睇佢嗰個歌嗰個片頭啊。係。嚇，一路睇下即係嗰啲佢咪會 cap 一啲劇情嘅畫面啊嗰啲咁樣嘅。係啊。咁啊就會好記得咯成樣嘢。即係以前係好興，而家都有嘅，但係就而家就可能唔同以前啦，因為而家劇集亦都唔係以前嗰種嘅模式啦。因為其實好多佢哋嘅神劇嘅好多由好多個年代都有嘅啫，80、90、千禧都有嘅。係啊，咁我哋好，譬如啱啱而家都大家知道，香港上映緊嗰套即係《尋秦記》啦，都係啦，即係而家加拿大就嚟上啦咁樣，咁亦都即基本上嚟講係大家都個回憶咯。即係點解會咁追就話，哇！25年後都仲可以睇翻套劇喎，睇翻原班人馬做喎，咁你覺得嗰個感覺係咪好特別咧？係啊，呢個係啊。咁你即係而家仲有冇追劇咧咁？而家就而家就好多啦，而家就網上啊嘛，真係唔得閒嘅咁就。可以唔睇住，到有時間休息啦，先至開嚟睇咯。就唔好話咁樣追。我諗我都好耐冇話真係即係唔瞓咁追劇，好少啦，好少啦。因為有時都要休息，咁但係就可能睇2集、3集咁又熄咗佢，又再即係下次再睇咯。係啊，冇辦法，因為始終時間真係有時你要工作就一定要休息。係啊，同埋有陣時你會發現咧，即係尤其是忙嗰一排咧，啲時間真係唔係幾夠用。唔夠用，真係唔夠用。即係有時間嘅話，情願瞓一瞓。係，都休息多啲，因為始終你個腦唔熄機好辛苦嘅。係啊。咁好似個腦都轉得慢啲咁啊。真係 function 唔到，轉唔到㗎。係啊，呢個真啊。咁即係嗱，工作我知道咧就排緊啦。咁啊，今次嚟加拿大都係其中一部分，可以見下你一啲唔同嘅朋友啦嚇，可以做一啲嘅分享啊咁樣啦。咁翻香港之後會點樣咧？翻香港而家籌備緊新嘅概念大碟，又傾緊㗎啦已經，咁啊諗緊揾啲歌啦，咁就睇下揀啲咩歌，咁就另外就都籌備緊演唱會，係啦，希望可以盡快搞到啦。咁其實就諗緊廣州會舉辦啦，香港啦，咁都希望即係能夠即係多啲地方唔同啦。咁同埋舊年拍完微短劇，今年都希望，因為個微短劇我收到風咧就話咧可能開拍電影版，即係好似《尋秦記》咁樣開電影版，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參與啦。哇，咁好喎！咁即係話即係多方面發展喎。係，即係多少少唔同嘅嘢啦。係咯，因為始終你疫情停咗幾年啦，咁開翻關之後，有好多譬如呢2年都唔同嘅工作，譬如我又上咗廣州做嘢，希望多啲嚟緊呢1年都有唔同嘅可以去接觸到嘅嘢咯。係，咁即係譬如話神釗俠侶啊，或者家傳之寶之後，會唔會繼續同阿老師合作咧？呢個就要睇公司安排，不過我梗係想啦嚇，咁就亦都新嘅專輯就可能係一啲嗱，而家未知嘅個概念就可能一啲係舊歌去重新編，又或者有新歌，而家都未即係諗緊啊 idea，因為始終年頭同埋舊年忙緊其他嘢，咁就應該翻去過咗年之後就正式開會㗎啦，即係會傾翻嚟緊嘅工作嘅嘢，咁啊有一個初步嘅概念喺度啫。係，同埋你嗰啲演唱會啊、表演啊咁咧，考慮下海外啦。我考慮緊，我希望多啲。係咯，多啲可以過嚟見下啲唔同嘅歌迷啊嘛。啊，同埋啲朋友，我啲朋友喺度，同埋我啲親戚都喺度。係咯。係啊，所以我都好想多啲過嚟。好，咁希望咧盡快可以再見到阿順熙嚟到加拿大呢一度啦。OK 啊，一言為定啊，我都咁話啦。好啊，咁啊做完訪問之後係咪去 shopping 啦又？行下啦，唔敢買咁多啊。行李費好貴。唔係啊，你有位喎。唔係行李費好貴。唔係咁講啦，行下啦，即係希望都，因為真係工作呢10幾日係好少機會行，嚇，即係希望翻去前嗰日騰少時間出嚟可以去
係咁依都行下啦。係啊，同埋因為 relax 下啊嘛，可以。係啊，咁因為兩個地方都唔同，多倫多就即係基本上落雪多。溫哥華就比較好啲，陽光啊咁樣，咁就變咗個空氣都唔同，或者個地方亦都唔同，咁所以都有時間去感受一下咯。好啊好啊，去睇下唔同嘅環境啊。係啊。咁或者睇啱啊，買一間喺度。買一間，哇！我以為你買個袋去買一間喺度。咁得閒嚟嘅時候有地方住啦嘛，係嘛？哇！呢個好大嘅工程喎，要我諗下先，諗下先。OK，諗下先，考慮下。考慮下。咁啊，多謝晒順熙今日同我傾偈啊。OK。好，希望快啲再見，好嘛？我都係咁話啦，多謝你先，Mary 姐，多謝。唔該晒順熙，好，拜拜。